啱啱排完個名邊啊？係啊，個名係乜嘢啊？佩良。佩良。呢個係浸包袋貨面，應該就快推出啦。好快啊！裏邊咧其實係有我哋一啲嘅成長嘅片段啦。其實我哋覺得我哋出道由我哋 training 到而家咧，我哋一齊過經歷咗好多困難，咁所以其實我哋話睇翻個 MV 同埋首歌都好想喊啊，好感動啊！所謂嘅成長片段咧，其實有好多都係我哋親自自己揸機去拍嘅，所以會有我哋個人嘅創作喺呢個 MV 裏邊。係啊，同埋都有我哋經歷過嘅排舞嘅，即係有時候咧，我哋排舞即係嗰啲冇化妝嗰啲樣啊，即係好辛苦，同埋都會應該會剪輯咗啲我哋喺頒獎典禮上面啲傻更更嗰啲喊到傻晒嗰啲片段咯，係啊，咁我覺得睇翻都幾感觸啊，因為諗起我哋呢3年嚟經歷嘅一切啊，即係好感恩，即係今年會有咁多新嘅嘗試同埋。